姐，你講電話行入機，你3次你都冇理我喎，我先敲佢，你先至話講電話喎，呢度講電話唔得嘅咩？等我大聲話俾你聽，係啊，你騷擾我揸車啊？咁你話我冇質素啊嘛？咁你話俾你聽咩叫質素啊？點為之有質素啊？咁而家要點啊？咁冇嘢啦，而家你唔好再出聲啦，好唔好？為咗我揸車啦。OK，sorry 咯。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話說喺一架行駛緊嘅巴士入面，有個大媽企喺司機位隔籬，大聲講電話。司機為咗行車安全，先後3次開聲叫大媽行入啲，點知對方完全零反應，司機忍無可忍，唯有敲玻璃提醒。個大媽竟然反問：呢度講電話唔得咩？仲串個司機冇質素。結果司機霸氣反擊，直接話大媽騷擾佢揸車。最後大媽見勢色唔對，唯有拋低一句 sorry 咯，完結咗呢場鬧劇。其實搭車講電話真係好滋擾乘客，呢個大媽仲要企喺司機隔籬大聲講，真係挑戰緊全車人嘅生命安全。雖然有網民覺得司機好似有少少燥底，甚至話而家啲巴士佬好中意玩嘢，但係行車安全始終要放喺第一位，呢啲騷擾行為絕對唔可以放過。好在最後呢個大媽都識道歉，雖然加個囉字聽落有啲唔順耳，但係總算平息咗呢場鬧劇，冇搞到要報警處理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大媽騷擾司機揸車鬧劇，你又覺得喺巴士講電話啱唔啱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